大家好，我是 Kenji。 昨天呢，整个朋友圈呢都收到地震的那个图片啊、消息啊之类的。那呢，今天呢，我就想拍一条片，有关呢，就是如果发生地震的时候，我们应该怎么躲、怎么藏，才保障自己的安全。大家一起看看吧 ，Let's go。喂，两位小朋友，有冇听到琴日地震啊？冇。有冇 feel 到啊？冇。好多地方都 feel 到喎，知唔知啊？唔知。你知唔知咩叫地震先？唔知。咩叫地震啊？地下震。地下震叫地震，你呢？唔知哦。你唔知啊？原来呢，地震呢，原来个地球啊，我哋住緊嘅地球啊，会喐㗎。即係个地原本里面佢係会喐㗎，地壳变动，跟住呢，跟住佢就会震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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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震。啊，我听过啦。你几时听过？电视啦。咁地震会点啊？卡通片都会。地震会点先？好震囉。好震，跟住呢，啲地裂晒囉。即是烂晒。烂晒啲地囉。跟住呢，如果有屋啊嗰啲都冧晒，咁会点啊？再整个。冇屋住都唔係咁大件事。死咗。係啊，啲嘢冧晒落嚟死啊。所以呢，如果真係嗱，香港呢几好嘅，冇地震嘅。因为我哋唔係喺个地震带嗰度。即係唔係喺地震嗰个范围嗰度。咁但係如果真係你去外国，譬如话你去日本，或者去一啲地震，而家今次地震嘅地方喺中國喎，喺廣東喎，所以如果喺我哋附近地震，我哋應該點做呢？走。走去邊啊？成個地方都震啊！跳落水。打死。跳落水就冇。打死地震啊！就係揾地方匿，你會匿喺邊度？匿喺爸爸入邊啊！匿喺邊啊？爸爸个身体入边，即系我揽住你就得啦。黐线！我会入咗爸爸个口度做翻 B B。我都系，傻我都系傻啊！嗱，我教你啦，一阵间我教你，如果真系遇到地震嘅时候，我哋应该匿喺边？大家一齐睇下啦 ，Let's go！地震嗰阵时会点？好震啦！好，嚟即刻走，匿去台底，匿去台底，匿埋，唔好突个头出嚟，就系咁啦。地震嘅时候就匿喺呢个台底就最好噶啦，因为个台咧比较坚固啲，如果有嘢冧落嚟都唔会砸到嘛，啱唔啱啊？好，又嚟地震啦！地震，震，匿喺边度？系啦，呢个比较坚固啲嘅地方。其实呢，我作为家长呢，我觉得应该要教小孩一些求生技能的。所以呢，今天呢就跟他们边玩边演示，如果有地震的情况呢，应该要怎么处理。